再放幾次。反而用一波啊！攞慣性。嗱，講晒重點俾你聽啊！一波揾機會上腳。一波好慢喎架車。我架車仲慢過你啊！你大油就唔會慢噶啦。你架車13頭齒，我架車12頭齒，我仲慢過你啦。大油呢下嘢咧就，但係你要上大腳先好大油喎，你唔好未上腳你又大油喎，你上唔到噶咯，跟住又。一波真係冇諗過。總之一波你揾到機會一上腳咧，就企車就俾行友企喺度，一路俾油，一路控就得噶。但係事先你俾大油之前，你一定要上到腳咯。你千祈唔好唔上腳俾大油，咪反到前。二衝都得㗎，二衝其實一波啲車上好好行㗎，企到車。你話咩嚟啱啱？你都冇跌車跌得嘅啫。你停錯咗啊！停錯咗位啊，應該停呢邊。而家咁咪得。我應該停嗰邊咁樣落啊，你就嚟。而家我俾停啦。係啦，落啦。係我俾停落去咯。喂，停落咯。你咁樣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好撚嘢！屌你老母呢度幾多度啊？270度。270度轉彎我都唔夠膽。哎呀，做乜唔俾油啊？係啊，縮咗油啊，我知啊。靚啊，開頭都 keep 到啊。係啊，我望到，跟住隻手碌一碌，係仆㗎，仆㗎。我見你好順喎。呢下應該上到嘅。係啦，你一企一比就飛咗上去，起碼上一級。碌一碌就冇咁易。但好似唔夠力咁嘅。一波。佢夠佢縮咗啊！平位你都有啊嗰度。推車都推到好攰。唔知上腳啊，揾機會上腳。順行揾機會上腳，一上完腳就有油。你講呢啲嘢其實我都知嘅。係啊，所以你傻啫。一路諗咯，諗都冇用㗎，做冇可能，你都係要做㗎，真係喎。佢一行順就會出得上去㗎。都靚啊，都上咗幾行，上咗幾秒啊！你隻腳上咗，上咗1秒。哇，其實呢個波幾好喎，一唔單咧由呢度落翻嚟，真係好得車喎呢個波。喂，做咩？如果你一波就慢慢地望咗上咧，一路加油佢就衝㗎啦。哎呀，好緊張你，因為一隻手唔小心咁樣啊，你有手咁就冇嘢嘅。好緊張。
哦，二波屌！唔得，唔識啊！唉，我都係想行你嗰邊，我都係行嗰啲，reset 位先啦。唞下先。得啦，太急啦，太心急啊！越大有越死啊，太心急啊！唔係。好嘅。好啦，唔好大油啊，開頭。係啊，開頭唔使大油啊。唔好大油啊，電到飛起啊！順去。